震咯，有着婚衫冇喎？嚇，好浪好凍啊！快。唔掂喎，咁樣震，你唔係好似以前咗喎，因為你有個病人咗喎，病死咗添喎。幾多啊？頭髮俾你做好多。機爽未試過，咁大個未試過拎兩次頭啊！呢個絕對喎，咩嘢真都識字啦。點咁剪？以前用手機剪，個字幾齊裝。OK，我們呢啲敷入去。